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有一個迷你冬瓜喎，咁佢嘅作用呢，其實同普通嘅大冬瓜呢係一樣嘅喎。咁佢都有消暑、清熱利尿同埋勸肺止咳、化濃痰嘅功效嘅。咁迷你冬瓜嘅肉質呢，就會比大冬瓜更加緊實一啲啦，同埋佢嘅味道會更加甘甜嘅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冬瓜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粟米呢，佢就有解毒瀉火，對於脾胃虛熱引致嘅熱咳、喉嚨發炎都有好好嘅食療作用㗎喎。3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啦，嚟調和返個湯嘅寒性嘅。蓮蓬佢係荷花嘅子房，即係包住蓮子嗰一嚿嘢啦。咁佢有好強嘅去濕、降糖尿嘅功效㗎喎。另外呢，對於皮膚濕疹亦都有一定嘅治療作用㗎。咁呢，我會將呢一個湯嘅食譜寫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健胃補腎、利水消腫嘅紅腰豆，我會用20個 gram 啦。20個 gram 嘅芡實用嚟去濕健胃嘅。白扁豆20個 gram 用佢嚟消暑同埋化濕嘅。30個 gram 滋陰寧神嘅蓮子啦。30個 gram 嘅生薏米用嚟保護返個肺㗎喎。仲有2粒蜜棗添，令到個湯更加鮮甜啦。咁上述嘅乾品呢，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，將表面嘅塵埃同埋雜質洗乾淨就可以用得㗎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今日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2.5至3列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水滾之後開始計時，煲佢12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喎！用冬瓜煲出嚟嘅湯係非常之清香嘅。咁我會將啲唔食得嘅蓮蓬拎走咗佢啦。咁其他嘅湯渣，只要你鍾意食，都可以全部食得返㗎。咁啖湯呢，飲落係非常之鮮甜啦，而且呢，帶住陣陣嘅清香，真係令人滿心滿足㗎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湯俾你嘅屋企人飲啦，同埋 share 個食譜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